天都未光，我就要出發去拼團啦。呢一團呢，一共有8個團友，1個司機。團裏邊呢，全部都係啱啱出嚟社會做嘢冇耐嘅年青人，有嚟自黑龍江啦，有廣東啦，亦都係有嚟自陝西當兵嘅小哥哥。呢4日嘅旅程呢，就要同佢哋一齊開展啦。由清晨開始出發，慢慢見到太陽，亦都咧再見到日照金山。隨住旅遊車行得越嚟越遠，海拔亦都越嚟越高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嚟到嘅係4280海拔嘅雅江河谷。呢一度咧真係完全唔缺靚景嘅，只係缺氧嘅啫。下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高原旅行團嘅其中一個我最想去嘅景點，就係5000海拔嘅羊卓雍措啦。西藏呢一度咧有3大嘅聖湖，羊湖咧就係其中之一。羊湖嘅水咧係真係清澈見底噶，喺呢一度咧真係有一種淨化心靈嘅感覺。遙遠望住雪山景咧真係好平靜，靚到咧令人有窒息嘅感覺。4天團嘅第一餐咧係一餐圍餐嚟嘅，司機哥哥話咧我哋嘅團費好平，所以咧我哋本身包嘅午餐同埋晚餐咧就好普通，建議咧我哋不如咧將2餐嘅費用咧 combine 咗做一餐食好啲。咁當然咧我哋都一致通過啦，呢一餐咧係有蒸魚啦，有湯啦，有小炒肉、小酥肉、番茄炒蛋同埋炒青菜，仲有白飯任裝嘅。今晚呢，我哋就會喺呢一度日喀則嗰度住啦。返到酒店之前呢，我哋係要去一間鋪頭去攞一件大褸同埋氧氣樽。呢一個呢係我哋旅行團包埋嘅。呢件大褸呢，上到珠穆朗瑪峰呢，其實真係非常非常之好用。而氧氣樽呢，我哋係本身只係包咗3 lit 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大家都明白呢一啲都係一啲套路嚟嘅。旅行團呢係會叫你 upgrade 做買支10 lit 嘅氧氣啦。佢開價呢係700蚊，而司機哥哥呢就叫我哋記得要壓佢價，大約呢就壓到200-300蚊左右啦。咁我哋同行嘅一位團友呢，佢就話上網呢做過一啲嘅功課，就話呢一啲嘅氧氣呢其實都唔一定要買嘅。咁當然，我哋成團咧，除咗佢之外咧，大家咧都用咗200-300蚊去買咗個平安嘅。一般咧，旅行團都有幾個指定嘅酒店嘅，或者咧係會說明咧會有同級嘅酒店。咁所以咧就記得要預先溫馨提示一下司機或者係導遊，叫佢哋揀一間港澳人士 friendly 嘅酒店啦，免得入住嘅時候先至擺烏龍。第二朝一早咧，司機哥哥就安排咗我哋大概8點鐘咧就到邊防證嘅辦理地方就開始排隊啦。咁司機咧都做得好充足嘅準備嘅，因為咧佢擔心我哋港澳人士咧要比較長嘅時間去辦證啦。咁果然咧，我哋去到咧真係排第1位，後邊係有超多人排隊。咁而就係因為佢有咁好嘅安排啦，我哋一路上面咧都係喺最佳最靚嘅時間咧去到達景點嘅。我哋咧先抵達嘅咧就係珠穆朗瑪峰國家公園門口嘅打卡位，我哋就開始挑戰108個彎啦。喺一路邁向更高海拔嘅過程，我哋咧一路慢慢間中去吸氧，慢慢適應高海拔稀薄嘅氧氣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嚟到一個咧可以望向珠峰嘅觀景台。喺呢一個觀景台度咧，我哋個個都無不摒氣凝神。我哋大家咧都有一種對珠峰嘅敬畏，一種震撼感。呢一刻咧，我終於碰上世界之巔啦！要去大本營咧都唔係容易噶。我哋走過咗108個彎之後咧，就要去轉一格景區嘅觀光巴。終於咧，我哋就到達咗珠穆朗瑪峰大本營，嚟到5200海拔啦。除咗可以仰望離天堂最近嘅頂峰，亦都咧可以感受到呢一度寒風刺骨嘅感覺。旅行團包嘅軍裝大褸咧，真係呢個時候咧即刻大派用場啦！如果冇着佢嘅話咧，我諗着10件衫都唔夠啊！其實如果天氣好嘅話咧，喺呢一度咧，亦都係可以望到日照金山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日去咧就好似天氣麻麻地。咁 anyway 啦，我嘅人生嘅 bucket list 咧又完成咗一樣啦，挑戰咗自己踏上最高嘅海拔啦。當晚咧，我哋就入住咗咧珠峰嗰邊嘅一間酒店啦。呢一度咧係冇美團嘅，要食飯嘅話咧係一定要行出街去餐廳食。但係呢一晚呢，亦都係我唯一一晚呢，真係返到酒店呢係有少少唔舒服嘅感覺，所以呢，我就用咗旅行團 upgrade 嘅嗰支氧氣樽，吸咗大概2個鐘嘅氧氣呢，就先開始緩和返。今日呢，我哋就要到下一個地方啦，就係加烏拉山口去欣賞呢4座嘅8000米高嘅雪山山峰，包括呢就有馬卡魯峰、洛子峰、珠穆朗瑪峰同埋卓奧友峰啦。
同時呢，喺今日我哋亦都抵達咗我哋成個旅程嘅最高點5432海拔。今晚我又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呢一間酒店，好特別，係喺地下大堂嘅。一打開窗簾就見到一望無際嘅城市景，即係呢啱啱我喺街上面行入酒店出邊嘅嗰個風景啦。我哋架旅遊車呢，就啱啱好泊咗喺我嘅窗外面，真係一打開窗就可以上車呢一步嘅位啊！呢間酒店呢係比較地道啦，亦都係好有年代感。但係佢最好嘅地方呢，佢係有電暖氈嘅，我成晚都可以瞓得暖粒粒啦。司機哥哥呢就話聽日就會帶我哋嚟啲刺激啲嘅，叫我哋呢晨咁早呢就起身集合，一齊呢去睇下西藏嘅星空。果然啊，佢真係冇呃我哋。雖然我係冇專業嘅相機，但係團友嘅手機呢就影咗一張唔錯嘅相。現場呢，肉眼睇到呢係真係睇到成個好似銀河一樣咁震撼嘅星空㗎。繼續我哋出發呢，去納木錯呢去睇日出啦。納木錯呢係一個好似無邊無際嘅天空之鏡一樣，喺呢度呢，欣賞日出呢係真係非常之震撼㗎。太陽呢，再加上啲雲呢，就好似呢襯托出一個粉紅色嘅天空咁。大家都可能聽過西藏呢係有天葬嘅，今次我哋未必有機會可以接觸到天葬嘅儀式，但係呢喺坐車嘅過程當中呢，我哋係遇到水葬儀式。但係無論天葬定係水葬都好啦，其實佢哋呢都係一種喺生命當中呢最後嘅功德。所以無論係咩儀式，我哋都應該要尊重唔同民族嘅信仰同埋文化。呢4日嘅高原旅行團真係不枉此行。回程嘅時候呢，我哋嘅司機哥哥仲帶我哋去咗當地著名嘅財神廟擇基寺。佢最大嘅特色就係你只係需要嚟拜，係唔需要還神㗎。最後當然就係要帶翻一啲紀念品翻香港啦。網民呢就介紹咗呢一間西藏特產倉儲超市。入邊呢係非常之大嘅，各式各樣嘅特產都有，買滿一定嘅價錢呢，仲可以包郵到香港添啊！喺第一集嘅時候呢，我話我買咗一張單程嘅機票嚟咗西藏，係因為呢一個地方我唔會知道我嘅身體狀況能唔能夠適應到，所以呢為咗保留一定嘅彈性呢，我就買咗一張單程嘅機票先。玩完7日之後呢，都覺得有啲攰啦，開始呢就睇機票返香港，咁啊點知呢就撞中1月1號呢，亦都係內地嘅假期啦。咁所以呢，其實機票呢都相當之貴嘅。幾經轉折，我就揀咗坐西藏航空由拉薩飛去成都天府機場，再坐澳門航空由成都飛去澳門，再由澳門坐船返香港。喺呢一度呢，都俾個小貼士大家啦。喺成都天府機場呢，佢係有國內嘅航班嘅客運大樓，同埋國際航班嘅客運大樓。如果要飛去香港、澳門或者係外地嘅話呢，係屬於國際航班。如果需要過夜轉機嘅話呢，飛內陸航線呢係有一個幾舒服嘅睡眠區去等候轉機嘅。但係如果係飛國際航班嘅話呢，就冇啦。所以大家如果呢係要由成都天府機場過夜轉機坐國際航線呢，就記得要做好準備啦。咁結果我呢就揀咗喺機場附近嘅一間酒店過夜啦。咁酒店呢亦都有旅遊巴呢喺機場呢去免費接送去到酒店嘅。7日嘅西藏旅程呢已經完結啦。團友呢都好好奇問我，點解你一個香港女仔咁遠自己一個人嚟到西藏啊？我都好想同佢哋講，我自己一個嚟到西藏呢，我真係好後悔，係因為我好後悔冇早啲嚟啊！如果俾我再揀多次呢，我都係會選擇再去呢一片最接近天堂嘅土地。